哦，呢個好靚喎！呢個叫咩菜啊，老闆啊？鹹蛋索當。OK， 好靚下喎！呢個係價錢幾多錢㗎？呢個鹹蛋索當28溝。哦，28溝啫。OK， 係。哦，嚟緊咧就諗住整一個佛缽係嘛？係啦，呢個叫佛缽喎。佢呢個佛缽咧係用嗰啲芋頭做㗎係嘛？哦，芋頭做嘅，跟住炸嘅。OK。哦，跟住呢個咧就係咕嚕肉。咕嚕肉。係啦，咕嚕肉啦。OK， 搞掂，又一碟。咁咧佛缽咧上高咧就擺咕嚕肉咯，望落幾靚仔喎。呢個苦瓜咧就走啦，而家我。呢個係咩菜啊？苦瓜炒鹹菜。苦瓜出咗水先，係攞個水先，係咪辟去個苦味啊？OK， 冇咁苦咯。哦，咁樣冇咁苦。好，哇，好靚喎，煙冧冧啊！哇，你到呢個咩名啊？呢個係乾奶油非洲。乜嘢？乾奶油非洲。係啦。哇！呢個油水非呢個係紅非洲啊，定係黑非洲？紅非洲嚟嘅呢個，哦，好靚喎，賣晒啦。哦，榴蓮三巴自己養嘅喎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客氣啊！呢個係乾奶油咯，唔係即係呢啲酥酥係咩嚟？等絲。等絲。哦。係喎，好靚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Uncle Gary。Hello， 我係 Hayden。非常感謝大家一直的支持。記得留言點讚啊！未訂閱嘅朋友，記得免費訂閱啊！同埋分享俾你哋啲朋友，多謝支持。咁而家咧就去食飯，咁啊朋友間屋都唔錯啊！你睇下幾開揚，幾靚喎！望一望出邊先。哦，開揚喎，正喎，咦對正兩個大商場喎，嚇！跟住呢個 A 啊叫做呢個嚇，樓下呢個咧就差館嚟嘅，哦。唔錯啊，幾好啊呢度。嚇？哦，呢度都唔錯啊，兩公婆住夠晒啦，足夠啦。
咁啊，我攞多支紅酒去出去飲啊？係啊。哦，好啊 ，OK， 再飲個。Hello， 大家好 ，Uncle Gary 啊，今日嚟咗呢個位置咧，好運來茶餐室。日頭咧就係茶室嚟嘅，夜晚咧就有大炒食嘅喎。因為朋友嚟食嘅話，哇唔錯喎，幾好喎。咁啱啱同朋友一齊傾完偈，咁啊叫佢過嚟呢個位置試一試呢個大炒咯。嚇，呢度咧就係周邊環境啦。OK， 咁我哋入去等埋朋友一齊過嚟咧，就試一試佢個大炒係咪真係咁正先。朝頭早阿常講過，呢個位置係屬於咩名話？班丹即係屬於你住嗰度叫咩區啊？馬都連咯。係啦，就呢個位置啦。啊 ，OK， 咁啊，今日係啦，咁我哋今晚嚟呢度食大炒啊嘛，老闆啊。係，老大炒。哦 ，OK， 咁啊。佢朝頭早嗰個亞布海鮮粉好好食㗎。係咩？啲薑酒好好食㗎。哦，你之前嚟過嘅。OK， 係，好啊，咁我哋等埋朋友先一齊嚟點菜啊。可以。啊，我哋仲有2位朋友過嚟。可以。OK。好耐㗎啦，裝修。係咪啊？呢度好新淨喎，啲台啊凳都好乾淨喎。嚇，乾淨喎。個位置開咗啱啱開啊？幾多年啊？3年幾，邊有咁新淨啊？你啲我，但係我見你啲。咁你裝修咗幾耐啊？呢度我想問。哇！你真係好嘢喎！如果3年幾有咁新淨，你睇下啲地下啊、牆身啊，好乾淨喎！啲凳啊、台啊。哦，你幫你打緊廣告。你知唔知啦？叫咩牌啊？新好運啊！係啊，我出邊影咗招牌啊，聽你講話呢度啲嘢唔錯啊嘛，咁咪過嚟試下咯。綠竹亞煲海鮮粉好食，係咪？哦。好快賣晒㗎。頭先就排檔啦。日頭係普通嗰啲咁嘅茶室咯，好多嘢食嘅。夜晚啊，專係食呢個大炒咯，嗬。咁呢度有冇話禮拜幾休息㗎？哦，拜一2個禮拜1次啫，係 OK。咁幾多點至幾多點啊？你呢度大炒？4點半咧可以做到11、2點，都有嘢食嘅。OK。叫菜食飯啊，單做飯啊，粉啊、麵啊都有嘅。哦，乜都有嘅，即係小炒都有啦。OK， 明白。唔係，佢佛富人生炒國能生，你知咩嚟嘅？呢個係海鮮啊！擠咕嚕肉啊！擠咕嚕肉啊！花腩啊！咕嚕肉得唔得？咕嚕肉另外上就話呢個。唔係，冇咕嚕肉食。個盤仔下邊啊，你可以。擺咕嚕肉，好嘛？咕嚕肉擺上高。係。我嗌咗一個啦。好。呢個我哋2個。你嗌啦。我送咗嘅鹹蛋個幫啊，個幫啊，中食唔食啊？你哋個幫食，乜嘢食？我哋乜都食嘅。蘇東咯，係咯。鹹蛋黃。點解蘇東？係咪鹹蛋啊？嗰啲啊？你係咯，鹹蛋黃。嗱，我嗌咗啦。搞個菜咯。呢個鹹蛋蘇東。嗌咗啦，我叫咗啦，買一盞9通咗。我哋啱啱連曬。係咯，清炒得唔得？食清炒苦瓜，苦瓜炒菜，我最中意清炒咯。誒好啊，嗱我又嗌咗啦，搞掂啦。一個人4樣，叫多個咯，5個咯。5個嘅馬拉松嗰啲 size 啊？講就係一個size。係咯，叫一個好啊。嗌多個唔夠鐘就可以啊。嗌多個餸。雞有冇？雞、白斬雞、肉台雞、黃酒雞、沙皮雞。咩叫沙皮雞？啲雞攞嚟蒸咗之後攞嚟炸。誒，好韌嘅，唔好話炸，話明沙皮佢咯。白斬雞啦，白斬咯，白斬咯，白斬。啲乜嘢啊？公爹啲炸，係薑蓉嘅，係薑蓉呢啲。
每一樣都好味喎，不信你來試一下喎。呢個係早市嘅，早市嘅客家麵嚟。即係你哋呢度就唔好味。呢個係唔係啊，早市整亞煲海鮮粉㗎，哦，好整㗎，犀利好食㗎， OK。好多薑酒味㗎嘛。喂，呢個好靚喎！呢個叫咩菜啊，老闆啊？鹹蛋索多。OK， 好靚下喎。呢個係價錢幾多錢㗎？呢個鹹蛋素多28溝。哦，28溝啫。OK。係。哦，嚟緊咧就諗住整一個佛缽係嘛？係啦，呢個叫佛缽喎。佢呢個佛缽咧係用嗰啲芋頭做㗎係嘛？係芋頭做嘅。哦，芋頭做嘅，跟住炸嘅。OK。哦，跟住呢個咧就係咕嚕肉。咕嚕肉。係啦，咕嚕肉啦。OK， 搞掂，又一碟。咁咧佛缽咧上高咧就擺咕嚕肉咯，望落幾靚仔喎。呢個苦瓜咧就走啦，而家我。呢個係咩菜啊？苦瓜炒鹹菜。苦瓜出咗水先，係嗰個水先，係咪辟去個苦味啊？OK， 冇咁苦咯。哦，咁樣冇咁苦。好，哇，好靚喎，煙冧冧啊！靚喎，呢個白斬雞，仲有啲薑葱啊咁啊，我嘥咗係要唔使咁多啊，係咯。啊，哦，呢隻係咩雞啊？走地雞，走地雞。自己養喎。哦，嗰個幾月嘥咗。我自己養咗個幾月。係咪喺後邊養？唔係，食得一生榴蓮花。係喎，我見佢切得好靚喎，呢個位。好專業喎。唔使我係免費㗎。嗱 OK 喎，呢間嘢嘅大炒唔錯喎。食下先唔知。係咯。睇個樣嚟。賣相就 OK 啦，哦，合格啦。俾你咁多。係咩？我直情我一次都未打過，因為我好怕嘈㗎。唔係屋企由細到大都冇因為我屋企由細到大。苦瓜幾靚喎，我見佢煮得。好靚啊，苦瓜，啊，食啊，試下。試下，辣地啊，辣辣地。哦，有些少辣嘅。得唔得啊？喂，佢嗰啲咕嚕肉嘅佛缽，你試下睇下好唔好食？好食，可以啊。嗱，我而家試緊佢呢隻雞咧 ，OK 喎，走地雞喎。點樣走法？紅晒咯。佢好似話自己養嘅喎，養咗1個月多啲係嘛？好似話。個零月啦。個零月啦，但係佢個肉 OK 喎。處女雞嘅，處女雞係啊，唔知喎。唔知係咪處女，但係處男喺度食緊。但係佢個雞真係 OK 喎，唔係喎，係，好好味喎。影下先。有氣嘅。啊，有真係得喎。哇，真係得喎。有得啦。食到靚靚地喎。咁買緊口風嚟，誒係喎，
哦係喎。 OK， 都有咗啊！唔錯啊！誒你話炒米粉都冇喎。嗱，呢個叫咗，炒㗎。小老婆，仲有個馬拉橙炒通菜。除咗雞，仲有咩好食啊？呢個咧佛缽啊，就咕嚕肉佛缽，有冇食過啊？冇，冇食過。嗱，我而家試俾你睇下，呢個佛缽咧，試俾你睇下。食咗成個佛咁。搞笑。嗱，呢個佛缽咧，我用嗰啲芋頭蓉啦，整咗一個佛缽之後咧，跟住攞去炸，所以好似一個缽咁啊，所以叫佛缽。咁跟住咧，佢面度咧擺啲咕嚕肉落去。兜好晒啦，香口啦，再擺落去，咁啊，所以叫做咕嚕肉佛缽。哦，咕嚕肉佛缽。但係 OK 喎，佢個佛缽唔錯喎。唔錯唔錯。哇！咁你呢幾條留翻幾錢先出喎？唔好出晒㗎。咁跟住呢個咕嚕肉，好食啊！得唔得啊？後尾要食嘢。係喎 OK 喎 ？OK 啊！下次可以再食啊！可以再嚟喎，呢間嘢得喎，賣相 OK。幾時再嚟？下次咯，唔錯。咁同埋咧，我頭先食佢個苦瓜咧，好脆喎，冇苦味喎，係嘛？都有鹹酸菜落啊嘛。佢落咗鹹酸菜，咁佢啲苦瓜都冇味，係啊，叫冇鹹酸菜嘅佢。揚州式炒啊！潮州式炒啊！呢日叫水就落啦，再啊！好脆喎，唔錯喎，幾好食喎。食啲米粉，雞就得啲雞。雞蛋佢都食過 OK 啊。咩呢個呢個叫星洲傻當，呢個叫咩？魷魚。咁低嘅，佢唔辣。呢個咧傻當魷魚啊嘛，蘇東咯。呢度乜嘢都叫鹹蛋黃炒蘇東。係啦，呢度乜嘢都叫傻當嘅喎，蘇東嘅喎。我哋香港我哋有墨魚啊、八爪魚啊、魷魚啊咁樣噶嘛。呢度蘇東統一。蘇東咯，唔一。嗱，試下呢個鹹蛋炒蘇東。叮叮上先啊！冇翻啲熱，但係呢排熱喎呢排。飲杯。飲杯。但係我喺入邊就送出嚟。一人睇佢飲咪啦。飲咗支喎，又飲我哋。係啊，一係開心咪飲咯。做人係咁噶啦，嚇！最緊要開開心心開。開門樂，最緊要開心啊！飲晒佢。哇！飲晒佢，茶嚟嘅咩？呢個？差唔多啦。差唔多啦。咦？仲有一碟。炒菜仲有啲菜子啊！呢啲乜嘢馬來風乾？哦，咁我哋今日叫咗6樣嘢咯喎，啫。擺埋側邊都有嘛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 6樣嘢咪好咯，六大順咯。六大順都冇錯。哇，very good 喎，正。OK，網友可以過嚟試下喎。食材方面咧 ，OK，價錢係適中，唔錯。呢間嘢叫咩名啊？好運來。好運來。好運來茶室。開喎，好似。係啦，日頭咧就係茶室嚟嘅，夜晚啊做大炒咯，可以過嚟食咯。哇！你呢個咩名啊？咁快呢個係由非洲。乜嘢？江奶油非洲。係啦。哇！呢個油水非呢個係紅非洲啊，定係黑非洲？貴嘢。紅非洲嚟嘅呢個，哦，好靚喎，賣相。哦，榴蓮三巴自己養嘅喎。呢個係咩嚟㗎？係啊，呢個係乾奶油咯，唔係呢酥酥係咩嚟？等絲。等絲。哦。係喎，好靚喎，賣相。魚俾我哋啊！我呢啲係肉，年年有嘅。哇！呢個老闆真係犀利。起咗肉，然後切片炸嘅。係。唔緊要，佢游水啫。有肉咁大。係。哇！好生猛喎條魚。咦？乜嘢嚟？哦，嗰個汁嚟。汁。哦，頭先嗰個改係。哇！嗰條魚真係幾靚。哇！呢條魚犀利。咁呢條魚咧，我哋係幾多錢話？我忘記咗添。我有。係要幾多錢話？我唔記得咗添。50溝1傾。哦，50溝。咯。係。咁睇下條魚。呢個應該係 K1咯，應該。即係50-60溝到咯。啊，抵食啊！大概係50-60溝喎，OK 喎。有多啲嚟食嘅，快啲。係咯，可以試下喎。啊 OK。自己嚟。係啊，自己嚟啊，網友嚇，好客氣啊，正啊。自己嚟得。多謝晒。多謝晒啫。咁我好多時我陪你出去一齊咁樣。咦喂，佢呢個魚咧，佢咧切開一嚿嚿，跟住咧就酥炸咗。係啊。一嚿嚿嗰啲魚嚟嘅，起肉炒起肉炸咗啲魚肉，係條骨咧就炸咗條魚骨啦，呢度咧啊一魚兩食啦，係啦，哇，好正喎呢個，孖咗啲肉跟住。試下先嚇。好啊，試一試，睇下，哇，好唔好味？係咪真㗎？誒，真㗎啦。可以再翻轉頭
係，誒可以再嚟喎。係啊。好。咦，嗱，呢個咧就係餐廳個地址啦。開瓶費都唔使收啊。咁咧呢個餐廳嘅食物質素 OK 喎，我覺得價錢咧都合理喎。咁咧嗱，總共食咗咧咁多樣嘢咧，160溝。咁老闆娘咧就好客氣喎，中咗一個非洲魚啊！哇！呢個非洲魚唔錯啊，好靚仔啊，係。咁咧就魚肉好新鮮喎，真係好好食啊！好好食，好正好正。因為咧佢想我哋試下，所以請我哋食嚇。哇！唔錯，真係必點啊！呢個招牌菜係啦。其實我哋都食唔晒，係咯，已經因為我哋叫咗6樣嘢啦嘛。因為我晏晝食咗自助餐好飽，所以我食。但係我哋而家咧就都 OK 嘅嚇。咁網友有興趣咧，可以過嚟呢個位置喎。係啦，呢個地址咯。咁咧就食物質素咧就確實唔錯 ，OK。總共食咗160，係啦，160溝，係啦 ，OK。拜拜。多謝支持，拜拜。記得訂閱俾個 like 啊！未訂閱記得免費訂閱喎，我有新片就會通知你㗎啦。耶！拜拜。拜拜，多謝支持，拜拜。